攝喎呢個，仆街！喂，唔好笑咯。唔得，10點都要攝。就咁啦。收集。哇！多唔多客嘅其實678？我就係知第一個站咧就唔多咯。奇嘅。點知喎？總之佢就喺賓利上水係跟住701咁行。係哇，虧虧地喎呢不過佢都有入至福圍㗎。佢係經嘉盛苑啊嘛。係行東隧定點㗎？即係東隧咧6字頭。O.K. 係東隧。佢入至福圍嘅咧，如果唔入至福圍，即係有少少分別咯。即係978咧，佢講到有人入至福圍嘅。Victoria Park。此站臨時停用喎，即係本身呢度有個站嘅咯，但係而家停咗。唔係呢個站以前係20R喎，即係大球場散場嗰啲試嘅站。其實點解大球場佢唔整678R啫？都唔合理嘅喎。整咗976R咯。但係都唔喺大球場出邊開。咁我就同佢咁解啫，整936R咯。我覺得政府即係運輸署要同巴士公司協調咯，即係要開呢條線。警方嘅係一樣，要俾巴士入去咯。邊度啊？其實佢應該喺正門嗰度開車啊嘛。邊度啊？即係大球場正門開車，我覺得應該要。678。唔係，即係我講以往嗰啲大球場嗰啲散場路線，同埋佢應該開678R啊嘛。因為其實976R，唔係976S，佢新田嘅喎，唔停元朗啊嗰啲上水。係啊，會經駿聯出邊咯，喂，其實佢咁紅咩路啊？唔記得。喂，其實佢咁樣食得幾多客啫？俾到盡都係大欖轉車嘅啫，啲客都係。喂，你話976啊 S。咁可能駿聯嗰啲人咪會喺出邊啊？紅毛橋咪好似叫做係咯，喺嗰度行入去咯。咁嗰度都有啲村屋㗎，沿途咯。可能如果有啲村民真係咁啱要個翻。問題係要有人去先得㗎。大快喎！930X。喂，啱先咪呢部咯。係咪烏頓？喂，你睇呢部今朝行乜嘢？今朝 CTB 喎，頭先睇到。CTB bus。做咩個廣告咁微弱嘅？你部啊？哎呀，睇唔到個車牌應該全睇。前嗰部81。山頂車。其實嗰個用11.3嗰啲 MC 592用95唔係啊嘛？有咩問題啊？喂，蛋咧，通常係唔俾行592㗎。嚇？係咩？係啊，今次我諗應該又係有啲咩特別事故嗰啲啦，應該係。我有一次好似我一朝早見到9500行到8X 咯，即係過去港島食花嘅9500，即係食花嘅蛋。OK，我知㗎。仲有啊，翻過去馬鞍山咧，即係永遠得第一班係新城咯，其餘9巴咯。佢通常用山頂車個班次，通常啊，以往。同埋302又係咧，以往咧最後一班先係新城㗎。通常佢新式即係點啊？唔係新城咯，咁而家佢都唔知而家會唔會攞城巴嗰啲
即係通常都係攞短車嘅，仲有一班，邊架但係最少人302咯，去港島去上環，最多客嘅班次俾九巴食晒，得翻仲有一班新巴。唔係佢新城未合併嗰陣，我坐過一次嘅，有朝早11:30嘅鐵甲咯，新巴嘅。唔記得咗邊架車啦，就302。摩頓台嗰個站上。所以如果有一朝早真係上去慈雲山北，你覺得我好唔好等到最尾一班新城市上咧？當然有鐵甲先得㗎。係啊，我哋冇時光電視啊，我都講好多次。喂，滿東嘅21B8052啊！啊，10號上水2787，都仲唔開啊嗰部？點知啊？你千祈唔好俾我陣間見到對面架979係鐵甲啊！咁如果係嘅話，我會好震驚咯。你會遇到咩？係啊，陣間咧有機會見到對面架979，佢5:50喺北角碼頭翻皇后山啊！北角？係啊，北角碼頭咯，跟住過去中環先上西隧咯，因為佢冇咗679 7.3個班車啊嘛，即係搞到咧要搞到冇得喺嗰個時候翻屋企咯，679不知所謂，佢點解咁樣啫？幾時間冇嘅？佢中意取消咪取消咯，唔使經運輸署去講。咁政府梗係批咗㗎啦，9511行嘅。點解咁都批㗎？佢中意批咪批咯，係咯，震驚。咩叫震驚咧？就係突發或者意外，而且係唔愉快嘅事情而感到非常或者係一啲自己意料驚訝啊、激動啊、恐懼啊咁樣，即係形容重大事件，例如意外事故、醜聞嘅劇烈反應，都形容為令人驚駭嘅事情啊！即係佢係咁講嘅。咩叫震驚啊？震驚啫，同驚訝咧，即係勁嘅，即係驚訝得好犀利咯。通常可以話咁講咯，震驚嘅意思。係啊，如果就係叫979係鐵甲，我真係好震驚。好似今朝我頭先一起身，我見到976A 用976A 朝早用鐵甲，我都覺得好震驚啊！你睇翻嗰個寶田自由行咧，有個 channel 叫寶田自由行嘅。哦。你睇翻，佢有一條片就係激突咯玩。唉，我見到今朝976A 用鐵甲，我都覺得好震驚。有乜問題啊？冇問題，咁但係佢通常都係夜晚翻去先會有機會有鐵甲先嘛，即係好似95嗰啲咁樣。幾時見過朝早會？寶田自由行咧出咗嚟。真係唔喂，特別班啊，報唔報啊？犀利啦5629紫黃銅鑼灣。嚇？冇嘅。因為寶田自由行喎。咪係寶田村個寶田啊嘛。係啊。但我寫咗啦，但係揾唔到嘅。咁你試下揾 APM 1。咁多部。APM 1。APM 大街。有冇？揾唔到喎。估下得啦。我慢慢問下。會冇㗎。
收咗線先啦，等佢唔響先。你8-1係咪又翻嚟啦？短蛋啊，唔係喎，邊個快？即係應該係中蛋咯。邊個咁快翻嚟啊？你因為見黃色㗎嘛。蛋冇嚟咁快翻㗎。繼續。2U4號啊，係 2U卡4咯，真係。哦，係寶田自由行，但係恆安樂行。你睇佢嘅條片咧，係講9龍鐵甲嘅，嗰個激突啊，就係話。哦。你我幫你揾咯。哇！27號啊，一定要報料啊！單程。邊個咧就係？唉，其實10幾年前啊，成日都用鐵甲㗎啦。收嚟咯。啊。唔會嘅喎，你呢個21年嘅喎。我講10幾年前啊。嗰陣時仲係新車啊嘛，梗係啦。1837，佢問我係咪要加入，梗係要啦。我相信自己隻眼。38027。係咯，不知所謂嘅，攞埋晒啲單層。山崎麵包。不如619系列同埋摩頓台嗰啲周不時都有鐵甲啦，就係我知道。係啊，知啦。話671唔係 E6M 啊？唔好咩？一定要E6M啊？唔係，我就係覺得 E6M 應該搬晒去53嗰度啊嘛。城巴有時61.3嘅 MC 咯。8250，佢準備行咩路線啊？試牌。256行新巴嘅18號，九巴嘅18真係不知所謂啦，40分鐘先一班車。星光戲院啊！未拆嗰個招牌。哇！睇翻又要去後邊避開啲黑色嘅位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. 560行10號喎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而家朝早好似有人影到佢行619 B0X 啦。有咩問題？我坐過去行307添咯。式嘅報站咯。而家49分，不過唔係喎，見不過我哋而家仲可以而家先50分，佢而家先差唔多出嚟，我哋見唔見到架979咧？呢個位置見唔見到陣間架979咧？幾點50啊？而家先49，佢50分出嚟啊嘛。哇，6點啊！係咯，我都話如果1個鐘翻唔翻到去上水？我唔知。
6、7、8都幾耐冇用鐵架。唔係啊，佢周不時都鐵甲嘅，朝早晏晝咯。但係朝早就如果你由第一班車開始等嘅，要好早到上水廣場。喂，呢、個位置應該見唔到979喎，唉。咁睇唔到佢係咪車？佢係咩車喎？如果係咁，除非有人報表。99C 嗰喂，6500最近成日都行933嘅。喂，99C 啊，報唔報啊？第2班933，我朝早就行952只往金鐘特別班。哇，個城巴標誌咁大嘅。你有冇坐嗰啲O4嘅鐵架？咩啊？咪城巴嗰啲梗係有啦。新巴嗰啲。新巴咪513咯。我坐過5500咯，係798曾經。哦。以前細個5070同埋4660有一段時間都要掛牌250，因為4660上咗廣告啊嘛。嗰個進陽村廣告。你又知？嗰個實惠嗰個白色嗰個廣告嘛，我點解冇見過啫？喂，員工車喎，開埋嗰啲。你寫咩CTB原接 SF 特 D 41081 CTB 跟住咧？原接。直接寫員工巴士咯。有員工巴士，跟住就咁就得㗎啦。唔好啊 SFATT 啊，直接打。唔好 CTB 係 SFATT 啊。搞死我 ！SF 特啲啦，我嗰個見到個數字啊。92C 啊，6319啊。係啊，6500都。多6319啊！喂，咁快上東隧咯？喂。嚇？我俾我想象中有啲快。咁你680都係咁快上東隧㗎啦。但你冇客咁滯喎。喂。哇！點解會咁樣嘅？但係678冇理由咁少人㗎，佢307P 都咁多人。可能佢班次多啩，或者而家啲人都仲未放到工。有幾多人可以咁早走啊？佢係喺鰂魚涌嗰邊上東隧定呢度上？唔係喎嚇？喂唔係喎，佢要去埋西灣河喎。咁啊係啊。307P 都一樣，因為我坐到嗰個去富蝶唯一班特別班坐到鐵甲咯，有一日，早幾日啊。其實應該班都延長到富蝶啊嘛。但係咧，如果去港島就要維持翻佢大埔頭嘅班次咯，都要。就冇富蝶啦。唔係富蝶得嗰一班車就係九灣城巴各自。好，37P。呢度開始有客啦。啱啱好撞正放工時間啦，呢個班次算。4101。係咪18X 啊？聰明。6500喺嗰成日行933第2班車。下一站模範區 Brixton，我哋靠近水。下一站模範車。不過消防局呢盞紅綠燈咧，永遠紅燈嘅，除非消防車出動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係唔會轉綠燈嘅，永遠都。所以千祈唔好駛上呢個路口，如果唔係你只可以衝紅燈或者倒翻出去嘅啫。
但係衝紅燈到翻出去又多一條罪咁樣，所以已經係點算啊？如果駛咗入嚟點算？倒翻出去咯，最多好倒翻去嗰邊好過衝紅燈嘅。當然如果你好彩遇到真係變咗肯變綠燈嘅話，咪可以即行直過咯。咁佢起個紅綠燈出嚟做咩？佢本身佢起呢個係即係指準消防車或者其他認可車輛行嘅地方嚟嘅，即係個方向。我諗佢係唔想啲消防車出動嘅時候，呢度啲車全部等緊紅綠燈咧，所以咪劃咗個禁區咯。976A 唔係鐵甲啊。今朝就係63044都見到。嗰部鐵甲係，你快啲報年啦，826。826。8538。係咯，我真係覺得好震驚啊！今次見到佢竟然用鐵甲。呢4660幾時大埔走行960？喂，行960啊，好玩啊！如果係就你芒實4660啊，因為如果有壞車就用佢噶啦。即係假設嗰個白壞車就有機會用4660。機會啫，佢都係調嗰個第二架車啫。如果個地區係歐4可行嘅話，其實佢班次咁多，佢少咗一架都無傷大雅㗎。佢班次咁密嘅話，喂，83381咁呢個過客㗎嘛，先係。6341962C。哦。你做咩共享單車嘅呢度？黐孖筋。962C。係咯，嗰日就係6500啊！呢班車俾我坐到。係啊。炮台山啊！呢個北角係咪鰂魚涌啊？哇！呢度真係喂，點解炮台山咧可以冇輪椅，即係冇升降機嗰啲嘅？玩嘢。咩斜板冇？擺明就係玩嘢啦。你會住喺炮台山嗰啲輪椅人士情何以堪咯？過咗冇過咗落去話960 B 嗰8叉落下站係會有條叉8嘅喎，叉8都間唔中有鐵甲嘅。
啊？個電視機仲未插喎。哦。同埋仲會換新添嘅可以。喂，試過咧，好繁忙就係咧，每10秒鐘要報一單喺西水口嗰度，價格都報到咯，嗰日就撳到手軟，同埋可以出錯，你要重新撳報會好麻煩。382啊，1370。轉咗定係直行？知喎，987。睇唔到喎，車牌都轉咗。下一站太古城中心開沙巴士 ，Next stop City Plaza 中央公園。下一站。攞啲咁嘅嘢，咩唔知都唔攞鐵甲。咁你鐵甲得個300幾，但唔好計嗰啲啊，你都係得個200幾部左右㗎咋。咁其實佢係咪如果95有鐵甲嘅話，976都有鐵甲？可以咁講嘅，但950啊，好少鐵甲啦而家。950我都直情未見過有人報佢有鐵甲。網上有冇相咧？唔知。950。誒，咪6500今日嗰間係咪6500轉咗新色啊6500咩啊？嗰間係咪6500轉咗新色啊？好似冇咁。點睇都唔係6500啦。誒，952、962、969應該是但一架，陣間可能有鐵甲咯，擺得喺嗰度。司機單咁就牌嘅。你嗰陣間會唔會有人報話6500行第二班933嘅？喂，嗰個輪叉好少用金色。啡色嘅金乜鬼嘢啊！喂，着牌啦，嗰部鐵甲。其實有啲人喺度已經報晒料㗎啦，即係佢見6500，不過而家仲係 CTB 嘅條冇着牌。佢喺呢度已經報到㗎咯，即係例如嗰啲96X、96X 嗰啲側全方向。頭先行完788，6500，嗰個唔係6500。5201啊？唔知喎，你唔好同我報錯得嘅。有陣時如果肯定係啦。頭先行緊682，佢可能係682要行682B 㗎嘛，有時。513曾經有段時間咧，係做完106係會行682B 喎。咁我哋冇時光電視啊嘛，我都講過啦。如果佢有一日咧再做106，你可以播下682B 有冇嘅，或者你坐去到南灣市走嘅話。佢唔行102B啊，竟然106。哎呀，又成日抄人牌，真係好乞人憎。有車牌違泊咩？唉，咁佢都係攞外賣啫，佢又阻唔到幾耐，咁都要抄佢牌啫。有咩？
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你睇下後邊啊，右邊後邊， O K，所以好乞人憎咯。應該抄嗰啲又唔抄啊，揾食車就不斷係咁抄。所以點解呢個行業咁乞人憎啊？真係。下一站，東區海底隧道交電子城站。Next stop, Eastern Harbour Crossing Bus Passenger Change。誒，嗰邊係咪有鐵架？東區台鐵快到巴士站停喂，但係站。啲鐵架都唔知係咪行嗰啲路線，唔係嗰間應該933嘅。606都經呢度㗎，睇睇。606咩方向經呢度？606係咩方向經過位？小西灣。即日起，城巴口岸電子城計劃將為升級加碼，來往北區、深圳灣口岸嘅乘客可以乘搭途經56系列路線，對此乘機3A號線，成人車費有乘客放售嘅服務，優惠條件及細則約束，詳情請參閱城巴網頁。華古董車啊！ T 牌嗰個。哦。座位上若已關閉4.6米。請亦做好以保安全。不過其實呢個廣播好十幾年前已經聽到㗎啦，呢個廣播。你南嗰個年代有啦已經。我睇下嗰邊有架小巴，有咩流動呼氣中心啊？有實。即係吹波仔咯，睇下佢有冇飲酒啊嘛，即係有冇超標啊嘛，有就拉佢。600。690咩690啊？8282 690啊8282。得啊！你以前啊，新巴仲有955添啦。544咯，試過112嘅。以前有4條5嘅。咁而家去咗邊？而家咪攞嚟做訓練咯。變晒做 T。睇唔到嗰6定8嚟嘅咩？係咪變咗做 T55咯？嗰係咩嚟㗎？後邊架路嚟㗎，我哋頭先見到佢。
邊嗰架咧，係咪佢運過去嗰啲陳列室咧？豐田啊嘛佢咁新，可能係會係咪運過去嗰啲陳列室咧？一睇唔使遮啦，睇嗰隻 GX 95啦，真係佢遮又遮唔晒。喂，有剎車盒，但係點解得左邊嗰條嘅？窿佢得一個轆，都唔合理喎。佢兩個轆點解佢得一條痕嘅？冇理由㗎，好唔合理咯。除非佢洗走咗另一條痕咧，但咁佢又唔洗埋嗰條痕。一係就兩個轆唔平均咯，可能啲壓力之類。有冇種可能係電單車嘅？電單車咁粗嘅？可以非法改裝。點解改裝一定要非法啫？人哋美國啊，佢根本就唔理咁多嘅，真係。總之架車喐到嘅話，咁基本上佢就冇問題嘅喺美國。或者唔係美國啦，可能英國啊，或者好多西方國家都係咁 open 嘅。241X 今日又跌價啦！係啊，離曬譜，竟然冇晒跌價。89先係冇啊，有好多綠色啊。5D 就有3架，剩低嗰架唔知啦。佢有4架車啊嘛佢。用手頂先去上車咯。啊？太重了。咁少唔記得。喂，如果佢咧喺當中你就實食得晒呢下咯。香港恒通大學。Next stop, take 10 Overbus bus interchange, the Hang Seng University of Hong Kong. 下一站，大老山隧道巴士转乘站，香港恒生大学。肯定準備行600嗰啲路線啦，唔使諗啦，對面嗰架。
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佢觀塘呢套咁順暢嘅，不過陣間又唔順暢嘅，我相信。係咯，啟德郵輪碼頭好似個毒蛇擘大個口咁樣，即係當然我唔信呢啲風水嘢嘅，我唔信呢啲咁唔科學嘅嘢，而且我都話對蛇呢種生物係有興趣。係都要塞到咧。哇！咁快又咁塞車，你啱見唔見藍色個 GTR 咯？見到。 65978，啱啱仲話佢順暢，但係而家咁快就已經咁塞車。對面係順暢，但嚟呢度就係咯，就咁望落去真係似係咯 GTR 路啊！我覺得 GTR 路好睇咯，但係都要停產。係咯，就咁望落去就真係有啲似個蛇擘大個口。但係我都話對蛇呢種生物係有興趣咯，好特別咯，我覺得蛇係，所以整到一條蛇咁樣，其實對我嚟講唔傷大雅。不過點解架 GTR 可以跑你兩個車位嘅？我次次望到嗰啲船，我都好驚火燒連環船啫，因為時不時都有呢啲新聞就係。係咯，頭先喺東朗，而家就去觀塘繞道望翻嗰邊，即係過海嘅時候又係一樣。啊唔係喎，600嗰啲先係搞錯咗，663嗰啲先係已經會咁樣。357。如果你見到鐵甲師報料，我要做自己嘢。哇！呢架車都幾舊。
車都係落九龍灣啫嘛，話6427，或者油麻地。話608，其實608偏唔適合用鐵甲咯，因為成日頂閘佢同608一齊。但上次應該用鐵甲啊。係啊，因為佢應該要增加班次咯，608偏。咩係有幾多班先2班咯。？2班。608 P 得2班咯，608就全日嘅，608去到筲箕灣子度啫嘛，但係608 P 去到小西灣咯。12.8都頂站，你攞鐵甲就更加差啦，得個86個位，12.8成98個位喎，爭你12個位喎真係。96都頂閘，哇！4530，黐線！我第一次見96可以頂閘，肯定係科學園嗰啲人用啦。係咁科學園收工嗰啲人。係啊，科學園啲人好多人驚真係。1823啊，唉，6點23分。哦，喂，睇下預報幾點到上水？唔睇啊！我而家睇呢個足球。你幫我睇下。我諗起碼都超過50分鐘之後先到。喂，去粉嶺啊！目標都唔係價錢，永遠都係咁。攞你個電話俾我報料，我個電話唔方便。大嶼山有塞。係啊。因為咧，佢要即係大嶼山轉車站嗰啲巴士會塞住咯。仲有你仲要等於鑽石山嗰邊上嚟嗰啲車喎，係咪先？啲人掛你睇波，所以佢間鋪竟然冇人買嘢食，咁都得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咁佢不如將個檔口搬去個呢隔離啊！
㗎。有陣時如果798有嘅話，咪變咗798A咯。都講過我哋冇時光電視㗎。頭先行702B 嘅，喂，行798喎。咁點解佢唔調翻798啲車過嚟啫？你冇問我。74P 啊，唔想知。呢個咪就啱先我扮好多咯。唔記得。有排塞啊先上。係啊嘛，半場休息就即刻湧去買嘢食。
36分啊！聽唔到你講咩喂？幾點？佢嗰架係咪長板嚟嘅？我見到今日有架行772，我好前面嗰架。好似係咯。唉，不過唔理啦。做乜九巴嗰啲助理團長會幫食點巴？啫？每都係唔使巴士啫，點會理啫？下一站花都廣場華華新村。Next stop, Royal Plaza, Waterloo State, Lawson State。下一站花都廣場華林村華新村。知又睇唔到邊架車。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
信息，必须开业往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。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，请紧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
分到上水廣場咯，大約個預報咁樣寫。對面有277B 喎，綠色個架。我諗都係方便啲地盤工人翻放工啫，而家暫時。會叫273嘅。成日單層嘅273啊，不知所謂。要報咗先得。啱對面嘅279X 今朝行過288喎，8點鐘。273雙層嗰個價。嚟一下。有陣時我都話佢行完978之後會轉咗273嘅，16.8嗰啲人士。啱架車今朝9點幾已經開始行273。6300行789。6500冇人報料，佢係咪行933？6300789。928啲屍走咗未？佢又有繼續行喎。6點13分由銀河角去緊，即頭先去緊銀河角。欣城大快活，喂！呢個以前都唔係大快活嚟嘅，係一間茶餐廳嚟嘅。20年前啊，總之起碼。而家茶餐廳都買少見少啦，總之。70K 啊！嘅清河啦，頭先273未嚟嘅。想278抄翻屋企。嗰3隻嘢諗住搭呢架車去上水啊！
其實如果由呢度去上水最平嘅選擇係咩？我唔知啊，可能273A、273B 啩。213A 273A、273D 啩。經上水咩？原來我呢個273A 咪喺彩雲村行過去咯，上水廣場。小氣啊！我呢個唔係喺北區做北區住嘅大家。足球，其實足球員咧，就算做邊個位置都唔易做。裁判咧？裁判，哇，好考眼力㗎喎！真係。不過而家如果嗰啲賽事咧，有好多鏡頭可以睇㗎嘛。同埋佢亦都唔可以阻到啲球員咯。所以佢走位要好小心。唉，好攰。先。肥佬。行啦。去邊啊？直行。直行咯。呢度以前都冇住宅嘅，以前空地嚟嘅。廢咪係啊，停車場嚟嘅咯。嗰啲爛地停車場。啊！陣間最快翻到屋企嘅方法係咩啊？去沙田站轉小巴。咩啊？去沙田站轉小巴咯。對面嘅273係咪就啱啱行完978過嚟嘅？係喎，273同978字軌好似一樣。係啊，頭先行過978。喂，而家咧978最後嗰兩班都變翻做雙層。哦。鳳形仙館其實入邊有啲咩嘅咧？我覺得可以有咩人工有錢你執咩？即係如果273都喺鳳形仙館落車，但係都唔知入邊係有啲咩。佢入咪智福圍嘅陣間，我真係唔知啊！陣間就自然知啦。基新中學啊，掉頭嗰個幾好啊！幾好。係咪前面有位去上水啊？個養蜂場嚟喎嗰度。啱嗰個又係頭先行完978過嚟嘅。有啲單程。哦，入嗰邊係機動部隊學校咯嚇。警察機動部隊學校就喺粉嶺呢度。果然入智福圍啊！即係同270應該係有少少唔同。6784啊！長華村。幾點啊？而家7:01咯。273A。係咯，玩死菜園街坊咯，竟然入菜園啊，翻去。唔入啊？係啊。入都唔入埋啊？玩嘢咯。但佢唔係全部班次都採石嘅喎。咁我都係朝早啫。200X 啱咪200X 啊！由彩石村開出，點解感嘆好嘅？乜感嘆喎？不如你睇下，你睇下佢嗱2分鐘18:21，但係你睇下，佢唔係班班都可以喺彩石出嚟嘅喎。咁咪啱咯，死街坊嘅真係。
驚遲咗佢肯定班班都係採石出嚟，跟住翻去唔入菜園啦，唔使諗。但如果真係咁樣，啲人屌鳩佢嘅喎。唉，又點啫？佢預咗呢啲人會批評㗎啦，但係佢都要照做㗎，都阻唔到佢。運輸署可以做啊嘛。咁政府就係唔阻止嘅，政府點會理呢啲嘢啫？理得我哋死。因為即係香港政府唔會當啲人係人咯。佢當我哋係咩啊？塵啊！啊？韭菜咯，割韭菜咩？頂佢個肺！下一站濟水站二出口。我李家超有冇小朋友？嚇？下一站佢梗係有仔女㗎啦。搞錯啊！邊個慢咗娶佢啦？唔係應該係話邊個慢咗要咁嘅老公？哇！啱考啊！你竟然真係俾我睇得到啊！你係個 TG82嘛？即日起，承辦口岸自主城計劃因為升級加碼，來往北區及深圳灣口岸嘅乘客可以乘搭城巴56系列路線維也納花園往還。 3A 途線，直行啊！成人車費用乘喺放心嘅角度。哇！你清河村仲使鬼上啊？啊唔係喎，天平村。使乜上？喂，清河村真係可以上唔到車㗎，即係離譜到。咩去天平嘅喎？係啊，唔係我講意思，藍田站真係可以清河村係唔使上嘅，下一班有20分鐘。嚇！我試過因為。下飯都咁疏？係放工時間都一樣啫，咁鬼死多人㗎，兩邊方向都係。等啲班次啊20分鐘咯，所以咧清河村班友仔咧都係唔好使坐272嘅。黐孖筋嘅，下飯要做咁疏，咪做啦。我啱隔 E5T 咧，佢270B 嘅話，頭先行過673啦。係啊。迪士尼同機場都可以去到，都係行嗰邊。我係咪嗰邊兜落去咪收一跟住轉右咪上水站，即係近上水廣場嗰邊咧。跟住總站啊！喂，好啊！我終於收得好啊！真係揾一日係做有關新聞部嘅嘢咯，例如係清潔咁樣，所以坐628。買得張10蚊紙。咩啊？我得張10蚊紙啦。得張10蚊紙做咩？陣間先講啦，攞車先講。咁仲有一張廿。你聽日俾翻錢。你聽日俾翻錢佢要。
由 C 班去尖沙咀行270A嗰啱嗰架車。係啊， 56A。唔係啊，對面啱有架270A 佢熄咗燈啊。佢個牌係咪寫上去咯。哇，唔係嘛？入上水廣場喂，我曾經見嗰啲司機係咁樣揸車嘅咯。哦。係678啊，前車。係咩？前車678。江雅浦。都係江雅浦啊。G77B 咯，做咩個名咁難讀嘅？佢哋方面警察學院啲人嘅啫，我覺得。唔係，佢好似仲起緊啊嘛，即係地盤咯，而家方面地盤工人。係喺邊境禁區嗰邊嘅喎。哇！40分鐘唔係啊嘛，278X。黐孖筋嘅又係，黐孖筋係嘅。屌你啱啱係40分鐘我唔撚使翻屋企啊！唔係，我都話去沙田站。第個預報假㗎。假乜鬼嘢？你覺得啲人會覺得係假嘅咩？嚇！哇！知佢假唔假啦，總之佢嘅咁嘅數字就一定離譜啦。喂！下一站上水廣場。上水兩條橋。我都睇啊！上水廣場。好。Oh my god！嚇！今日又出翻嚟啦！壞牌喎，嚇！話之類嘅啊！唉，終於都肯死翻出嚟。咁下次如果見到佢行快二，我真係要盡量去追先啊！追去北角碼頭嗰程咯，因為早前坐8900去小西灣。都係嗰句啦，佢就快瓜啦。有冇俾佢打你啊？坐翻低。我落車就去打你。黐線！咪咗前車嚟嘅。啊！佢對上次行678係呢架車啊，對上次行678係。預備啦！270啊，好討乞人憎啊270，永遠單層嘅真係。哦，你話270？係啊，如果交 A 就唔同講法啦。唉，係啊。嚇！哎呀！